歡迎咁多位嚟到2025年年尾群智頒獎典禮。我哋而家即將會回顧一下我哋群智喺2025年做過嘅測試又好啦，然後一啲戇鳩嘅嘢又好啦，總之乜鳩都講下啦。OK，我哋有兩個終極大獎嘅，就係我哋有 Keep Record。就係呢個柒頭排行榜，同埋腦抽筋排行榜，咁就係呢個2025年柒頭大賞同埋腦抽筋大賞。然後我哋仲會有各種各樣嘅其他獎項會頒出嘅。OK， 首先我哋第一個獎，我哋頒咗啲細獎先。細獎先。首先第一個獎就係好啦，第一個獎就係。我哋第一個獎究極耶撚獎，咁我哋嘅候選人咧有三個嘅。首先第一位就係九奇啦，咁九奇就一向都係一個出色嘅耶撚啦。由喺 BB 開始已經係㗎啦。係啦，咁然後我哋嘅第二位候選人就係喬寶寶啦。咁喬寶寶今年都對於神咧係有不一樣嘅見解啦。例如，我哋係佢一係講翻係教會式嘅，我哋係啦。然後今年都參加一個教會 camp，係咁啦。喬寶寶今年仲有提出過一個好超前嘅理論，就係神打飛機啦。咁呢一個都係可能可以為佢嘅獲勝係加少少分嘅。機會我都有少少。係啦。我都係幫助。咁然後第三位候選人就係我哋嘅非常之強嘅對手啦，就係我哋嘅大熱選手啦，堂仔。咁堂仔今年就憑住佢呢個一貫出色嘅表現啦，同埋佢一向耶撚嘅係啦，同埋佢呢個萬王之王嘅表現呢，係我話企得相當超前啊。OK， 咁我哋交俾歐卓軒去頒獎。第一屆咩群智頒獎？耶撚大獎。典禮群智大獎，耶撚啊！究極耶撚獎啊！究極耶撚獎，出嚟講你嘅得獎感受啊！堂仔，可以。我只能話啦，講真，毫無怨言，妥妥嘅基督徒代表。講真。喂，你咩意思先？你咩意思先？佢教會唔係溝女㗎，我係同上帝拍拖咋。OK，得獎感受嗰個其實可以打個獎。OK， 咁交翻俾呢邊，我哋嘅第二個獎會係鳩噏大師。我哋嘅第二個獎。鳩噏大師。咁首先我哋都同樣有3位嘅候選人啦。首先第一位就係我哋嘅女人 Maria。佢今年嘅佢都係一貫發揮啦，喺鳩噏呢方面就我覺得係佢嘅出色之作就係今年發明咗呢個先耍太極後兵抽，就係一套專對付一啲傻閪嘅應對方式啦。即係佢都相當之有心得嘅。然後我哋第二位候選人就係喬寶寶啦。咁我相信佢喺呢個鳩噏嘅道路上就已經係有好多嘅事蹟㗎啦。例如乜撚嘢火燭雙擊啦，仲有病睇醫生啦，都係相當唔錯嘅一個理論嚟。然後我哋最後一位候選人就係堂仔啦。咁你咧？你冇講？我冇上榜。佢戇鳩咧，柒啫。
咁堂仔喺鳩噏上面都我會話冇前兩位選手咁出色嘅，但係堂仔一向就係玩呢個穩定派，所以我哋睇下佢今年有冇奪獎嘅可能性啦。咁 OK， 我哋而家正式頒獎。2025年鳩噏大師得獎者係喬寶寶，恭喜晒！ Oh my god！ 哦OK， 請喬寶寶發表得獎感言。我都真係估唔到，今次競爭好激烈，我只係咁講。真要多謝我阿爸阿媽先啦，我真多謝裙子，冇裙子我攞唔到呢個獎。係咁多謝，可以。OK， 我哋多謝感激佢嘅喬寶寶嘅發表言論。係。咁我哋即將開始第三個獎啦。咁第三個獎就係 SEN 獎啊，即係呢個獎代表緊我哋每個人嘅 SEN 次數啦。係代表緊弱勢社群，我哋為弱勢社群發聲。咁我哋候選人，即係由於呢一個係比較偏門嘅獎啦，咁候選人就只有2位啫。首先第一位就係我哋嘅女人 Maria， 咁經過統計之後咧，佢嘅 SEN 次數咧，今2025年嘅 SEN 次數係超過咗8次，超過咗100次嘅，所以係一個驚人嘅壯舉嚟嘅。咁然後我哋第2位嘅候選人就係九琪啦。咁九琪即使喺年尾咧，都依然係發揮緊佢嘅 SEN 之力嘅，都係瘋狂倒瀉酒啊、水啊，不計其數啦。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好激烈嘅對抗嚟嘅。咁我而家有請堂仔為我哋宣佈得獎者。OK， 好。咁今年群智呢個 SEN 獎啊，我宣佈呢個奪得呢個獎嘅人係女人 Maria。OK。咁有冇得獎感言？得獎感言要有啊！得獎感言啊，首先就好可惜啦，只能夠講你有眼不識泰山，明明阿奇出色咁多，然之後成長，攞唔到呢個獎都唔緊要嘅，其實下年再努力，仲有大把機會。OK。可以，OK。我就得過你啊！然後好謙虛下你呢個，就到真。跟住我哋到大獎啦。好，我哋嚟到最高殿堂嘅兩個獎啦。2個大獎。首先第一個大獎代表住2025年整年嘅柒頭事蹟，我哋嘅柒頭排行榜2025年最佳柒頭大賞。咁我哋候選人呢，就一共有4位嘅。首先第一位就係被嚴重低估嘅選手，就係堂仔。咁你係被嚴重低估嘅，即係堂仔嘅柒頭事件，一般都體現喺佢嘅口誤上面啦。無論係麻豆嘅 AI 啦，或者佢嘅緊火啦、緊火盒啦，都嗰個就冇人見到咯。我哋嗰個係啦，都係一啲不錯嘅佳績嚟嘅喺柒頭上面。然後我哋嘅第2位選手就係女人 Maria 啦。咁佢嘅事蹟就相信唔使多講噶啦。無論啱啱有提到嘅12蚊飛機杯啦，又或者係佢女裝癖啊，或者係佢嘅女人味啦，相信都或者呢個嘅意大利肉球不滿事件啦，係啦，呢個都係佢最大嘅柒頭事蹟啦。咁睇下
佢呢啲事蹟可唔可以幫到佢今年奪得呢個頭銜。然後我哋第3位選手就係喬寶寶，咁我會形容佢係一個後起之秀啦，即係佢下半年就不斷發力啦，就先後係啦，係啦，就貢獻咗22分事件等更加多嘅事，係啦，火影忍者同埋白色皮鞋，白色皮鞋，OK，白色皮鞋。白色波鞋，白色波鞋，係唔好意思。然後最後一位就係九期我本人啦。咁就由頭到尾都各係著名事蹟有2317事件、黃子瑩事件等不盡其數。係咁我交俾喬寶寶。好，我而家正式宣布2025年第一屆尋頭大賞，就係我哋4個候選人9期得到。真係㗎，真係㗎。 Oh my god！啱到先嘅，我冇辦法想像，我得咗，媽咪。真係只能話無怨言，冇得鬥氣，根本就得到冇人鬥笠呀！我係咪可以發表感言啊？我覺得今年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難得嘅一年，我願稱佢為奇之年。我相信我今年我嘅每一個經歷，無論係黃子瑩又好，丁祥又好，每一個人都推動緊我走向更加高嘅柒頭嘅地位。我好多謝呢條路上面嘅每一個人。我希望下一年或者以後嘅每一年，我都可以再創高峰。多謝。拆晒。OK， 然後跟住嚟，我哋就要去到另外一個嘅大獎，就係2025年老抽筋大獎。咁同樣地，我哋嘅候選人有4位啦。首先第一位就係我哋嘅外援亞朗。今年佢雖然只有一個事件啦，但係個事件都係一個非常之龐大嘅事蹟嚟嘅，喺老抽筋上面就係滑捋捋事件啦。咁我哋睇下佢有冇機會新嘅玩法。係啦，我哋睇下佢有冇機會可以晉身到呢個大獎啦。然後第2位選手就係女人 Maria。咁同樣地，佢帶住佢嘅先殺太極後兵抽走到去呢一步。然後第三位候選人就係堂仔。然後我哋嘅第4位候選人就係喬寶寶大熱選手，就秉持住佢一向嘅老抽筋啦，就穩定發揮。然後係啦，仲有貓貓狗狗呢一輪啦，都係一個非常之強嘅佢嘅一啲事蹟啦。咁跟住落嚟嘅結果就交俾我嚟宣佈啦。OK， 2025年老抽筋大獎得獎者係喬寶寶，恭喜晒！Oh my god！Oh my god！然後我哋交俾喬寶寶發表佢嘅得獎感言。不敢相信，我真係不敢相信。畢竟有咁多咁強勁嘅對手先，係咪先？係嘅。我都係要多謝今次唔重複啦，要多謝有啲死咗嘅人啦，係咪先？多謝翻佢哋，花俾佢哋先，冇佢哋冇我。我俾翻啲 credit 俾上帝先啦 ，OK？ 上帝買花吧，OK？
都多謝翻我阿媽俾個腦俾我啦，OK，要有㗎。應該廢咗啦。多謝住咁多先，我爭取連任啦嚇，即係年2026。可以要加2個獎，係有特次獎項係。最佳熒幕組合大獎，第2個最佳歌咩歌。哦，我知高嗰啲叫做 Grammys 係咪？啊，得，我哋 Gammy 啦，我哋 Gammy。好，OK， 首先我哋頒第一個獎，我哋頒咗 Gamys 先，直接就俾結果啦。好啦，咁我宣布第一屆2025年 Gamys 獎嘅得獎者係我哋嘅南亞裔歌王喬寶寶，佢憑住佢嘅一首《愛情陷阱》係《愛情陷阱》殺入。我啲特質感言要冇晒啦，我估唔到上咁多次啊！就多講少。我嘅愛曲有咩？我嘅愛曲，堂仔愛歌地下街咁樣。愛情陷阱都中意。記住多多觀看我嘅橋橋音樂台，多謝。你要講多謝。多謝咗。OK， 然後去到我哋今個頒獎典禮嘅最後一個獎，亦都係唯一一個雙人嘅即係組合嘅獎啦。咁呢個獎係代表緊呢一年嚟係嗰個組合彼此之間產生嘅摩擦同埋默契。然後咁等我即將嚟宣佈頒獎結果啦。2025年你個獎叫咩名話是咁彈啦。 2025年群子組合大獎，得獎者係森林冰火人，恭喜晒你哋 Oh my god！ ！Oh my god！ Oh my god！ 係表達。OK， 你講先啦，火人。我估唔到我哋可以走到今日啦，即係多謝。係咪因為未俾人打跛，所以可以走？要多謝陳導為你教會啦，係咪先？要嘅，即係我相信呢個極惡世代，難以置信啦。即係喺呢個地方，多謝啊！唔係喺呢個地方培育咗我哋出嚟，係即係同埋我哋咁多年，可以我哋咁多年嚟嘅默契係使我哋走到今日呢個地步咯。同埋我仲有一個人想特別多謝嘅，就係發明呢個名嘅人，森林冰火人，係堂仔。堂仔，多謝佢，使我哋多謝佢可以係帶住呢個名，使我哋冰人同火人可以走上今日呢個舞台，彰顯我哋呢個組合嘅實力。多謝你哋，同埋多謝每一個。其實唔係我哋特別好咯，其實係其他組合毫無競爭力咯。係我作為我希望下年係百花齊放嘅，OK。係，我相信會嘅。我相信其他組合會更加即係擺更加多時間落去經營佢哋嘅組合咯。咁我希望嚟緊就可以圍繞住 channel 發生更加多嘅事件咁樣。我希望走出國際，我希望走到菲律賓人哋。你希望走到南亞裔係咪？你係咪希望你嘅家鄉可以見到你？我希望堂仔屋企人會見到我哋。可以，我哋跟住2026年嘅群志目標就係走出國際。總之就係咁啦。我哋第一屆2025年群志頒獎典禮正式結束。可以，多謝咁多位，拜拜。